今日我哋去到東京嘅中野，咁啊會上去睇下呢度有啲咩睇嘅。咁另外咧，附近都應該有啲嘢食㗎，咁啊喺度食下嘢咁樣啦，行下街，咁啊同大家睇下嘅。今日咧我哋係搭地鐵嘅東西線過到嚟呢邊嘅，咁咧一出到嚟嘅時候咧，好咁啊見到啲好靚嘅燈籠啦，咁啊同大家周圍望下啲環境。咁呢度咧好多一啲二手嘢啊，咁啊大家都可能知道啦。咁啊睇下2026年咧最新嘅情況，係啦。嗱喺車站門口咧已經係中野嘅商店大街嘅位置。咁如果咧喺後邊咧呢個位打卡，我覺得幾啱啊！咁嚟到中野咧一定要試下喺度打卡嘅。喺度好大幅壁畫喺度啊，咁啊打卡啱晒。好，而家行去商店街先，係啦，上面有啲好靚嘅燈籠裝飾喺度。係啦，咁呢一條街咧比較多年青人嚟行嘅。好，門口咧有一間賣燒餅嘅鋪頭。嗱，咁佢180 yen 一個，呢啲係紅豆餅嚟嘅。好啦，佢係一啲比較舊式啲嘅商店街啦，咁啊周圍睇下嘢。呢度係賣呢個燒魚餅啊，應該嗱，即係魚仔餅啦，350 yen 一個。好，跟住咧門口有一間食小丸子嘅鋪頭，嗱，750 yen 一個小丸子。係啦，咦呢個幾得意喎！佢有啲飯咧整定晒嘅，應該係揾啲紫菜包飯啦。而家我哋喺頭段咧行入去環街先，好似食嘢嘅呢度。好，呢一間係食炸豬扒飯，係啦，1300 yen 一個定食咯。另外咧呢度係食牛肉飯嘅，係啦，小店嚟啦，呢度主要係即係似係一啲自己開嘅小店，係都幾有特色嘅呢個位。嗱，佢係咁樣嘅周圍。跟住咧再行前呢有一間係賣攝影器材嘅，係啦，賣相機啦呢度。跟住前面有間超市，呢個咧係彈珠店嚟嘅，係啦，前面有間超市喺度。好，一路行咧會有啲藥妝店啦。我哋而家出翻嚟出邊，依家係食壽司嘅店鋪。嗱，呢度拉麵啊，1150 yen。係啦，佢價錢咧都算係優惠嘅，呢度食嘢。嗱，咁望落去咧有少少似心齋橋咯，感覺。Uniqlo 啦，咁啊另外都係啲拉麵嘅店鋪。嗱，如果咧唔中意行啲好逼人嘅地方咧，呢一度都幾適合㗎，我覺得。嗱，整體嚟講都唔係好多人啊，因為夾公仔店。好，跟住有間食壽司嘅鋪頭。好，跟住咧就係麥當勞啦。嗱，佢呢條街整體嚟講都係幾多嘢睇嘅，餐廳都好多。呢一間咧食拉麵啦、油啊，成日都見到啊呢間。嗱，咁拉麵咧1000 yen 到一個啦，大概。係啦，比較多外國人喺度咯。好，呢個咧就係食魚嘅，係啦，燒魚套餐啊，全部。咁呢條街咧，其實算係中野咧，主要要行嗰一條街道嚟嘅。佢大部分咧啲餐廳都係一啲比較即係傳統少少嘅日式餐廳為主。哇！呢條街感覺幾靚，係好有日本嘅特色。咁我哋咧入去之前咧就去食咗嘢先。我哋咧見到依間印度嘢咧，咁我成日都食㗎，覺得好似幾好食，咁啊入嚟食咗嘅。咁啊嗌咗個薄餅啦，有個沙律啦，有個雞嘅套餐。嗱，呢度咧咁嘅樣，價錢就1000幾 yen 一個啦。嗱，呢一個好好食㗎，呢個薄餅食過好多次㗎啦。好，價錢唔係好貴嘅啫嚇，1000幾 yen一個。咁而家咧食咗嘢先，食完嘢之後咧就同大家行下入邊啦。嗱，另外依間咧就係食壽司嘅。咁見到佢入邊咧都有啲師傅即場咁整啦。嗱，中意食壽司嘅朋友可以喺度試下。
嗱，價錢好抵嘅，1000 yen，即係佢50蚊港紙度啫喎。係。同埋咧，因為佢比較即係可能出名啊，好多外國人會喺度睇嘢嘅。嗱，呢一間係賣中古袋嘅，佢有 test fee。呢個係元祖壽司。係啦，呢度係食薄餅喎。呢一間我成日幫襯，好食啊！嗱，我哋咧差唔多行到街尾啦，跟住咧就會去咗第二邊噶啦。係啦，咁呢度咧主要係買一啲二手產品啦。我諗咧大家嚟中野咧都要主要係行呢個部分嘅。嗱，咁咧入到去之前咧，兩旁都有啲商店喺度嘅。係啦，呢邊啦。應該男士至愛喺度。嗱，有電腦啦，同埋動漫產品啦。其實佢類似黃金廣場咁樣啦，係啦。嗱，呢一間咧香港都有嘅呢間蛋糕店，即係佢係一個類似黃金廣場嘅商場咁樣，或者好似旺角咧仁安大廈咧下邊咁樣。嗱，有得買啲勞力士啦，但勞力士啲價錢喺度啊，自己望一望。有興趣可以嚟睇下。嗱，而家係2026最新嘅價錢嚟㗎啦。嗱，咁佢呢度咧，呢一 part 係商場嚟嘅，咁喺個街尾度。嗱，主要賣啲名錶啦，勞力士啊、Omega 咁樣。咁你如果平日嚟行都幾舒服喎，即係佢條街都幾闊，又唔係好多人咁樣咯。係啦，後邊呢間幾特別啊！係買一啲應該係中古產品嚟嘅都係。好，咁佢大致上條街咧都係咁嘅情況咯。咁其實嚟過嘅朋友都知道佢係點啊，冇乜點變。係啦，即係你同之前嚟同而家都係差唔多啦啲鋪頭。有幾間係賣下錶啊，有啲賣啲電器產品啊、電腦啊咁樣。呢啲藥妝店好平啊！呢度啲藥妝店。嗱，呢個係賣動漫嘅畫啦。另外呢個咧，二手產品係啦，電話、二手電話。嗱，晏晝嚟都幾舒服喺度。咁呢度都係賣二手電話啊、相機啊咁樣。嗱 ，PS5 有。嗱，個大致上成條商店街都係咁上下啦。嗱，行到最尾啦而家。咁佢其實有得上去嘅，不過我哋唔上去啦。嗱，最後就有間地產鋪啦。好，而家係中野呢個2026啊最新嘅情況啊。係啦。好，我哋上一層啦，都係。係啦，咁啊睇下上面有咩睇先。呢度咧就賣動漫產品啊、遊戲機產品比較多。係啦，文具雜貨店。係啦。咁你感覺呢啲鋪頭真係幾似即係黃金啊、現時點啊嗰啲啦，係嗰啲舊式公仔。係啦。咁上面呢層比較多少少二手產品多啲。嗱，咁呢度都係賣錶啦、勞力士嗰啲啦。係啦，嗱，上邊就會多好多間賣錶嘅店鋪，好多人喺度試緊啊！嗱，哇，呢隻幾靚，1750萬啊！呢個係啦，都好多人喺度睇緊錶。
好，另外咧呢度都係賣錶啊，係啦。哦 ，OK。好，跟住咧前邊咧呢度就賣玩具產品、動漫產品，幾有特色呢個位。咁呢度係中野嗰度商場咧2樓嚟嘅。呢度買名錶啦。好，呢一 part 就賣玩具嘅。嗱，呢度咧好適合男仔嚟嚇，即係買錶買玩具嘅地方。比香港都幾似現時點嘅嗰個商場咯。嗱，名錶嘅地方就好多。好，今日咧中意行街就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咧中意今日嘅影片咧，記得點讚留言啊，同埋訂閱頻道。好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